喂，好耐冇見啊！大家，哇，呢個星期好似好長啊，係咩？我覺得好快喎。好撚長啊！呢個星期。屌，大家喊晒口咁做咩啊？笑下先啦，屌！慶祝我哋20萬訂閱啊嘛，屌你，咪啦，喊晒口先啦，大家。咁咁我頭先見到有人問話有冇機會係可以唔影相，齋嚟攞貨。齋攞貨。我哋都有諗過呢一個方案係睇下可以點樣做嘅，因為我哋初步同呢個D2 Place 嗰邊咧，我哋都有夾過嘅。其實初步係可行嘅，係啦，咁就有機會咧可以喺第2層嗰度咧開一個 counter，就係 for 大家係網購咗，但係又搶唔到籌嘅人士可以過嚟純粹攞貨，但係就影唔到相㗎啦。我而家就諗緊一個折衝嘅方法，有冇機會？有冇機會嚇？即係退而求其次，既然冇得真人影相。有冇機會？我哋喺度整4個1:1嘅 backdrop。呢個1:1㗎？呢個唔係1:1嘅咩？咁都唔係1:1。升啊，都幾高喎。同我一樣高㗎啦。咁樣有冇機會？即係網購手足攞唔到籌，但係你哋有網購咧，可以去另一層就再攞貨，然之後我哋整4個 backdrop 喺度，自己影相。排隊影相。仲有盡掛多個音浪喺度。仲有你做咩都得喎，等。哦，係咪好影先？唔係我真人喺度，你做唔到呢個動作啊嘛。係。但係你 backdrop 你可以咁做啊嘛。真人未必想做呢個動作。真係喎，所以我覺得係可以啊，同埋整呢啲應該易，但我驚第一日就已經爛鳩咗啊。可能我哋啲即係個人身上都有啲不明嘅物體咧。係。有啲保護住。好心啫。可能整塊膠板保護住。我驚第一日就戰損晒啊！初步係咁樣決定啦。有冇手足係整呢啲嘢嘅？喂，幫幫手啊！屌！年齡介乎16至到45歲。45歲都唔係話好45歲。唔係講真啦，45歲如果 keep 得正嘅話，係有市場㗎。屌你！唔好成日覺得45歲就好撚差先得㗎，真係唔撚係嘅。屌45歲都係大我哋15、14年啫嘛，14年唔係好多㗎咋，屌你！45歲如果 keep 得好都係正㗎，屌！大家好關注我哋嗰隻馬喎，隻馬已經係差唔多啦，話好大嚿啊，真係啊，隻馬太勁阻住出入，真係，所以就掉咗佢出邊啦已經。出邊小馬哥已經係俾我哋放置咗喺邊疆嗰度㗎啦。我呢度已經唔係大啦，仲要整個咁大嘅嘢，差啲想人道毀滅佢㗎啦，認真。喂，老味。等先，點解佢會打嚟嘅？好啊，睇下啲 super chat 先咁啊。好能多喎，屌咪大家。唔重要，公關部部長啊，你禮拜日嘅表現超晒班，可唔可以做多次 IQ test 還你一個公道 ？IQ test 唔使啦，屌。講佢啲點數係點咗喺公關度。真係冇錯。Flashback。大家嚴肅少少先。Poker 呢單嘢我哋俾翻個公道佢先，我哋覺得佢都係 OK 嘅。但係真正咧，我覺得我哋喺度要屌嘅咧，其實係琴晚床哥走出嚟解話呢一單，我覺得咧本身咧我喺度諗咧，其實佢唔使解釋任何嘢咧，我覺得好小事啫嘛。咁啊，做翻個12床嘅先啦。係咯，其實係好小事，即係講真，一日都盡量幫佢兜啊！屌佢老味，琴日條撚樣咧無撚啦啦上頭。係咁越講就越閪，最撚激係無撚啦啦講咩個性，唔係真係大家都知道我哋基本個盤就係、大家都知嘅，有啲嘢唔使講到咁明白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你仲要劈頭第一句就喺度講話我哋係賣呢啲嘢嘅，喂大佬啊，核突噶嘛，係咪先？大家知就算啦，唔好攞嚟。真係，屌我都聽到有少少眼都突鳩埋啊！ End of flashback。我覺得做站代係有少少辜負咗我㗎，我覺得我要 full time 去做嘅呢個公關部部長。站住先啦，站住先啦，唔係因為其實站就站下，就好似曼聯嗰個領導。係啊，其實做公關部部長係有前科㗎嘛，即係不論你啊床哥之前做完之後咧，不得好死，都賴屎嘅，唔知點解都閪閪地嘅，所以呢個位係有30位啦，你當都唔容易做嘅。頂住先啦，頂住先啦，屌！根據過往就係邊個做邊個死，係希望頂得住啦，屌！因為我睇過今年嘅運程啊，今年係火年，屬狗，你都屬狗啊嘛，係嘛？係。屬狗嘅人士今年嘅運程係幾好㗎？啱啱啊可以講啱啱睇完呢個微電影啊嘛，走嘅時候咧，真係見到我哋隔離台有位手足啊，最近就係因為又係你當係類似床哥事件咁樣啦。你見到佢本人？係，我見到佢本人，我即刻周圍。放假問題喎。係啊，我即刻周圍同佢講，喂，
辛苦晒喎！呢啲咁非常嘅時期都出嚟幫手坦傷咧。我見到個樣係有少少謝謝地㗎。哦，潮水啊！個樣有少少潮水，好攰㗎。係。跟住我行埋喂，煎皮大哥 ，thank you 你。呢期辛苦晒啦！即係呢啲咁非常嘅時期，佢都走出嚟幫手坦傷咧。真係唔話得啊！真係唔話得，講真。唔係，真係都好嘅，攞正牌休息下，放下假啦，大家都真係YouTube 界嘅人都係人嚟㗎嘛，都要放下假啦，係咪先？係啊。煎皮大哥，休息下先，煎皮大哥。幾有趣啊！但係佢冇話咩㗎嘛？咩啊？冇話咩要放大假嗰啲。係冇，只不過係都係少少情緒到，跟住上咗頭啦咁樣，我覺得都明白嘅。再講啊呢個。係。再講。唔係，但係都要 respect 佢幫手分散下火力啊！轉頭再講，而家但係多謝咗先。多謝咗先，呢個位要多謝咗先。因為位 sale 想關心下床哥嘅心理狀態，有冇透露一下？你都加油要攰。喂，佢早2日直完波啫喎！真係啊！你咁快就關心佢？咁快關心佢？你唔使關心佢住啦！屌！我哋隔咗成個禮拜，而家先出現咋？係啊！但係都係講，因為我哋尋日見到床哥嘅。我而家思疑呢個係佢嘅一盤大棋嚟㗎。即係等大家掛住佢啊！係啊，跟住又自己去過旅行爽下先咁樣。吊下大家。大家知條友幾能多食水㗎啦，真係屌！因為我已經收到釘姐嘅 order 話佢係想索呢個旅行 plan 㗎啦。點都唔係問你索啊！佢就係問我索啊！佢就係有釘姐就有 DM 我之後同我講咗句：信你啦，我交晒俾你啦！你去得多旅行咧，信得過啊！我真係笑撚咗呢個。What the fuck！我而家好撚爽啊！因為我同佢講咧，盲盒你 O 唔 OK 啊？盲盒佢話 OK。佢話 OK，咁一家大細我一定唔會刁難佢啦。搞到人哋唔會加變啊！放心。有冇手足食脆香雞？而家一定要食到咁樣嘅。呢個算唔乾淨喎。你當差唔多啦。我再乾淨。我覺得如果大家食雞翼食唔到佢呢一個狀態咧，你係對嗰隻雞翼係好唔尊重㗎。我連軟骨都食埋。係啊，我就係咁。軟骨喎。佢呢個有冇留到啊？少少啦，佢冇舐到好盡咯。我見到真係仆街。我平時同我女朋友食 M 記咧，食脆香雞翼咧。或者總之食瑞士雞翼乜雞翼都好啦。如果佢唔撚咬個軟骨咧，我會屌柒佢㗎。係咩？會唔會俾隻狗幫手？如果俾隻狗，如果可以，我都會俾隻狗食。我係有少少太撚專制，即係我留意到咧，易 Sir 咧佢食雞翼咧係唔撚食個軟骨㗎。我係有少少有少少嬲地嘅，但係因為呢個係佢嘅食法嚟㗎嘛，即係嗰次佢就屌喂好撚嘥嘢，仆街嘥撚咗最撚補骨膠原嘅雞軟骨你都唔撚食，所以咧我女朋友次次食食咧我都要忍唔撚住咧，屌咁樣我幫佢食撚埋，我執佢啲雞骨嚟食撚晒佢咯，啲雞軟骨即係喺個台度乞衣咁撚樣嘅，有少係諗起係有少少嘔心嘅。環保喎。太撚嘥啦！你明唔明啊？軟骨你都唔想嘥喎。係啊屌！好撚狂喎，咪老師。一定要我去食過咩術？冇，其實都係一啲我自己睇完，你當我係一個有少少強迫症嘅人啦。我睇完我又唔會特登屌晒佢，我叫你食撚埋個雞軟骨佢啦。咁啊佢唔撚食，佢有佢嘅 style。關撚事啊！係啊，嗰個撚事啊！佢掉喺度，我執佢嚟食咯屌！但我手足都係咁樣嘅。好撚辛苦啊！自己有啲咁嘅癖好都幾撚辛苦啊！我覺得，係咁啦。